大家好，今日呢條片咧，主要同大家講下 UPack 12P 嘅固件係點樣去進行呢個 OTA 升級。咁點解要升級呢？咁啊，當然要修正一啲問題啦。近排有啲客咧用 UPack 12P 用 WPA2 去連接個網絡就正常嘅，但用 WPA3 咧就連接就唔正常嘅。咁個 WiFi 就出現問題，咁我哋就要做呢個升級啦。咁做呢個升級都好簡單嘅。咁首先我哋睇下呢張圖先。首先我哋開機之後咧，就係入翻去呢個應用列表啦。咁入咗去之後就你見到呢度有個 OTA 升級嘅提示你做呢個 update。咁但係有啲客咧會見到就唔係呢個 warm update 呢個提示，而係見到呢一個提示嘅，即係話呢個domain 咧唔正常，咁係升級唔到嘅。咁今日我哋就同大家實際咁樣操作一次點樣做嗱。咁而家部機我哋就駁好咗啦。咁着咗部機咧，呢度就係我哋部機嘅畫面啦。我哋撳入去應用列表嗱，你見到有兩個嘅呢個 OTA 咧，撳入去，如果見到呢個就係升級唔到嘅，你就 exit 出嚟得噶啦。呢一個先係撳入去嗱，見到呢一個先至係正常嘅升級提示嘅。咁我哋撳翻 download 就開始升級啦。咁呢個升級嘅時間咧就係有長有慢啦。你預翻頭尾10分鐘內就會完成噶啦。咁我哋等佢下載而家嗱，見到啦，咁就再提示我哋安裝，撳一撳安裝，又再等多陣，差唔多原來去到99%啦。咁呢度咧就問你係咪要重新開機啦？咪撳係。好啦，咁而家開翻機啦，我哋翻去應用列表入邊望一望。咁你發覺咧，剩翻一個 OTA 升級，另外嗰個就冇咗噶啦。咁我哋再撳翻落去嗱，The last version has not been found yet，即係已經係冇新噶啦。我哋呢個已經係最新版啦。咁目前最新版嘅版本係咩咧？可以嚟呢個位置睇睇，設置裝置編號設定，關於嗱2025年12月22號就係最新版本啦。咁你升到呢個版本去連接翻網絡 WiFi WPA2、WPA3 咧都冇問題噶啦。係啦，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